但係多得我嘅增幅裝置。右下角嘅5蚊棋終於要變成歐羅拉，係直接3星歐羅拉啊！雖然我俾佢嘅裝備呢，只係2個手套合成嘅盜竊手套啦，但係呢，佢今次嘅裝備都算唔錯。呢個回合有法爆同埋青龍刀，基本上佢開技能呢都會幾痛下。我哋就等埋呢幾秒就可以直接秒殺對面啦！我唔夠膽就咁擺一隻歐羅拉出嚟咯，所以呢，就冇就咁一隻打晒人哋成隊嘅畫面。佢係可以每一格都開技能噶，對面後排直接再見，咁就贏咗個第1名返嚟啦，超級開心！呢條片都係